中唔中意啊？我想借你哋嘅掌聲，特別去俾我對手，可唔可以請翻阿影姐出嚟同我一齊接受我哋觀眾嘅掌聲？先介紹一下呢位咁優秀嘅演員，就係我哋嘅一級粵劇青年演員龔潔瑩小姐。佢除咗呢個粵劇扮相之外，非常之犀利。應該好多人咧喺一個大家都熟悉嘅電視劇，咁全世界最長嘅流水電視劇啊，呢個外來媳婦本地郎咧嘅冰冰嘅扮演者嚟嘅，俾啲掌聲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晒。係啦，咁啊，好多謝你今次促成咗呢一個比較唔一樣嘅演出啦。我好感激你一路都俾咗好多戲我，亦都我好中意呢個故事。我希望你都同樣咁中意。多謝你嘅邀請。多謝阿姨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黃浩信。多謝，你唔好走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翻嚟現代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現代我都有一啲好凄美嘅愛情故事同大家分享。呢首歌叫做《甘心替代你》。